好大霧啊！今日今日咧就凍好多，今日凍啲，可以着羽絨嘅。我哋團友喺前邊。係啊。激死人啊！激死人啊！哇！直頭睇唔到啊！睇下知道點解條有毛嗰條就夠。烏冬啊，就爭好遠㗎。唔係。哇！睇唔清楚嘅，今日好大霧。而家喺度影集體相，原來呢度有個名天空之橋。係啦，嗱，大家企過嚟啦，企過嚟，企過嚟少少，企過嚟少少啊，企過呢邊，係啦。有3團人喺度。好，38車跟我嚟呢邊。天空之城啊！可以走晒啲霧。呢個唔知咩花嚟。今日大霧啲，如果呢度好天咧，應該都靚嘅，好天咋。喂，呢度好靚啊！係啊，呢度都靚啊，好靚啊，係啊。嘉義。唔知咩花嚟喎，第一次見咗。係咪我哋香港都冇呢啲花？好多種㗎，係咪啊？你公路好多種。行咗馬路。唔係有啲人咧，佢影相有研究嘅。你有影蝴蝶話你？點解叫天空之橋啊？呢度咁樣嘅喎。我搭起嚟嘛。天空之橋。係咪啊？有冇咖啡啊？咩話？裕寧東啊，2樓啊，金花圖。
嗱，呢度都可以買嘢食嘅呢度。呢度唔知睇咩，咪睇橋咧。就是賣蠔油啦，係哦，你一陣間啲係啊散都睇到嘅。係啊係啦係啦，喺個位置。哦，想問咧呢度其實係而家太大霧睇唔到。嗱咁樣咯，一片白嘅。唔係嘅，有霧嘅呢度。今日太大霧，睇唔到。睇唔到完全。都有歷史嘅，有時間嘅呢條橋，好似話19年已經喺度㗎啦。而家睇咁樣咯，大家睇住係白茫茫一片咁樣。嗰邊好似有日期啊，睇下係咪？我先我應佢，咁樣揸住啊嘛。睇唔到啲山嘅而家，嗱，大家望下，冇霧呢度會都好靚㗎，其實呢度應該。入去咖啡餐廳嗰度睇下先。睇下有冇開嘅咖啡。原來條橋係咁嘅喎，好天嘅時候咁嘅條橋。想問這個什麼意思啊？山這個係啊。呢個山椰是什麼意思啊？生椰就是加椰奶，哦，有椰奶，拿鐵就是奶加咖啡，哦，有拿鐵這個係啦，熱的哈。有的，好嘞哦。多少錢30 30塊。哦，有約的，哦。我幾成件收不收？哦，謝謝。可以的，他們剛剛你們想。謝謝。好嘞，這件我收了啊。好，謝謝。謝謝啊。請慢走。哦，買咗杯咖啡。有杯咖啡。哦，咁嘅喎，夜晚呢度。夜晚呢度唔知係。咪歪咯。今日到此一遊啊！哦。仲真係清。嗱，都嚟過一次呢度影低先。咗添。諗後果㗎啦，諗靚。呢度啊？睇唔到啊！我睇唔到個廁所啊！科普館啊，呢度。都唔知邊度點啊！呢個
每天都睇嘅嘢，應該係